心啲啊！早餐未整好啊，啲包仲蒸緊。我要出去，嚇？你去邊啊？揾人陪你啊？不得了，係今日係我同牙佬決鬥嘅日子，你扶我去。講完嘅就唔該謝謝。喂，權佬，唔使去啊！你覺得牙佬見到你根本同你鬥咩？佢嚟唔嚟係佢嘅事，我應咗約就要去打，我唔係揾藉口，我唔要做懦夫。條馬佬啊，仲嚟做乜嘢啊？大家為咗呢場交失去咗咁多，你唔會放棄㗎？我唔會，你都唔會。城寨嘅未來喺我手上。楊老闆，麻煩你。好。你仲要證明啲咩？事實就係我贏，你要遵守承諾。以後福利會就由我話事，由下個禮拜開始就會有黑幫進駐呢條街。我未輸。